大家好，我係 Yan。咁今日除咗我之外啦，仲有一位靚女嘅喎，佢係我哋嘅特別嘉賓。咁呢位特別嘉賓呢，佢就叫阿霞。佢之前都上過嚟我哋嘅頻道好幾次噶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呢？阿霞，好耐冇見啦。係啊，大家好啊，我叫阿霞，真係好耐冇見啦。雖然我哋同阿霞啦都傾過好幾次偈啦，但係好似我哋仲唔係好清楚阿霞佢究竟係做咩嘅。咁不如今日就傾下呢樣嘢啦，阿霞嘅工作啦。咁首先阿霞，依家你有做嘢定係冇做嘢噶？有做嘢噶。咁阿霞，你呢份工做咗幾耐呢？大半年啦，差唔多1年啦。咁阿霞，呢份工你係點樣搵到噶？朋友介紹嘅。咁頭先你講到啦，呢份工係你朋友介紹俾你噶啦，咁你自己覺得唔錯，先至去見工嘅，啱唔啱？係啊。咁你可唔可以話俾大家知，點解當時你覺得呢份工都算唔錯，點解諗住去見工嘅？因為佢嘅福利咯。咁福利嚟講係有邊啲福利你覺得啊算唔錯嘅喎？五險一金咯。OK，咁啊吓，可能睇緊呢條片嘅朋友咧，都唔係住喺中國嘅，咁對中國嘅工作福利公司福利啦，都唔係好清楚嘅。五險一金其實係咩意思咧？保險，然之後咧就公積金。頭先阿霞就講到啦吓，就五險一金啦，你覺得福利都算唔錯，所以就去見工嘅。咁其實呢間公司或者呢個地方啦，近唔近你屋企嘅咧？15分鐘嘅路程啦，即係如果自己開車。都唔算係好遠啦，都算近嘅，啱唔啱？啱啦。所以咧，第一你就係都算近屋企啦，第二啦，佢個福利都唔錯啦，所以你就去見工啦。所以呢份工係你朋友介紹俾你嘅，咁需唔需要面試噶？要啊，流程都要做。雖然係朋友介紹嘅，但係咧都係要面試嘅。咁阿霞，你可唔可以講下面試當日係點樣嘅咧？就問下有冇做過關於呢一行噶，咁熟唔熟悉噶，咁樣之類嘅嘢咯。咁嗰陣時係邊個面試你噶？我哋嘅經理面試嘅。所以係經理一個人面試你嘅，啱唔啱？係啦。咁你面試嘅時候，需唔需要着好即係好正式嘅衫，定係點樣噶？都係平時着啲衫咯，不過就肯定要着翻四正啲咯。所以你就着平時嗰啲衫，但係就試正啲去面試嘅。咁頭先你講到啦，係經理一個人面試你嘅，咁大概就講咗幾耐咧？呢個面試差唔多1個鐘。哇！問咗你好多問題，個經理？係啊，咁又問下啲問題啦，又傾下偈啦，又講下啲日常啦，咁咯。哇！所以嗰日就係淨係你一個人去面試嘅啫，所以經理就問咗1個鐘頭，問咗好多嘢，同你傾咗好多，啱唔啱？係啊，啱啊。咁你哋面試嘅時候，佢哋會唔會睇下你個樣？即係覺得如果你係唔係幾靚嘅，佢哋覺得唔係好符合佢哋嘅審美嘅，咁佢就唔請噶啦。就算你係口才係咪？你傾偈好叻，咁佢哋可能都唔會請你啊。係啊，會啊，因為我係做銷售噶嘛。咁銷售咧，即係賣嘢啦，賣嘢都係有
好多唔同種類嘅喎，可唔可以具體少少？究竟你嘅銷售係賣咩嘢嘅咧？賣黃金珠寶之類嘅。即係你喺一間珠寶行做嘢嘅，啱唔啱？係啦。哦，咁呢間珠寶行喺啲商業街定係啲商場度？具體啲喺邊度嘅咧？商場入邊。哦，即係你喺一間商場入邊嘅一間珠寶行做銷售嘅，啱唔啱？係啦。哦，即係話通常呢啲服務行業啦，第一係睇個樣，可唔可以咁樣講咧？係可以咁講。第一睇個樣嘅，口才係第二，啱唔啱？係。口才就係你講嘢能力啦，你講嘢叻唔叻啦？因為你賣嘢，你口才一定要好嘅，先至可以說服到啲人買嘢。有啲人就算唔想買啊，你口才好好嘅話，你可以說服到佢哋買嘢，啱唔啱？OK，咁大家阿霞嘅就係咁嘅樣啦。OK，所以經理係滿意嗰陣時嘅。咁口才嚟講，阿霞你自己覺得係咪覺得自己一個口才好好嘅人咧？都還好吧，話 OK 啦，係啊。咁你嗰啲同事係咪個個都同你一樣口才非常之好噶？係啊，你做得銷售行業嘅話，你口才一定要得。如果你唔得嘅話，你都唔可以氹到啲客人買嘢啦。哦，要氹嘅。頭先阿霞用嘅氹呢個詞啊，即係話可能唔係說服佢哋，係氹佢哋要氹佢哋買多啲嘢啊嘛。係啊。OK，所以你覺得做你哋銷售嘅，第一個樣係好重要啦，啱唔啱？個樣，第二係口才一定要好，即係善於溝通啊，同人客講嘢啊，你先至可以氹到佢哋買嘢嘅，啱唔啱？啱。咁就除咗呢兩點之外，你覺得做銷售嘅，仲有冇需要其他嘅條件嘅咧？容貌、身材、口才呢啲就肯定要噶啦。即係如果一個人好怕醜啦，你覺得做唔做到你哋嘅工作嘅咧？做唔到噶，如果怕醜嘅話，你見到人就怕醜啦，你仲敢講嘢咩？所以咧，一定唔好怕醜啦，係咪？呢個人要大膽啲嘅，要吉屎啦，唔講嘢，唔會窒下窒下啦，要有口才啦，先至可以同啲人客溝通嘅，先至可以說服到佢哋氹佢哋買嘢嘅，同埋個樣係最重要嘅，因為人咧第一眼就係見到你嘅樣噶啦，你講嘢好唔好佢都唔知嘅，第一就係個樣嘅，所以你哋嗰度做嘢嘅都係靚女，啱唔啱？係。咁同頭先你講到啦，個樣貌係非常之重要噶啦。咁我想問下呢個問題就係話，雖然今次啦呢份工係你朋友介紹俾你噶啦，但係如果正常個咁招聘嚟講，咁佢哋會唔會話寫明係要有啲咩要求？話例如講要求係女定係男，或者係幾多歲嘅容貌要好嘅，咁會唔會都係喺招聘上面會有噶？有噶，都寫到明，年齡幾歲到幾歲，五官端正啊，然之後身高都會有標嘅。即係話通常你嗰堆銷售嘅工作啦，個招聘啦，佢都係有要求嘅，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。咁第一啦，咁就係年齡係有要求嘅，通常係幾多歲到幾多歲？咁通常係幾多歲到幾多歲噶吓？現在都係20歲到38歲之間。即係而家嘅好多嘅銷售行業啦，佢嘅年齡啦都有限制嘅。OK，你唔可以年紀太過細啦，都唔可以年紀太大啦，都係20到38歲嘅，啱唔啱？啱。即係如果你本身你係話我50歲啦，咁基本上你都唔會去見啲工嘅，啱唔啱？係啊，都唔會請嘅。都唔會請，就算你去見工，佢都唔會請你嘅。或者太過細啦，如果係15歲咁樣，佢都唔會請你嘅，啱唔啱？係啊。
哦，所以年齡係有要求嘅，多數咧都係20歲啦到38歲嘅。咁頭先你講到啦，五官咧要端正啦，五官端正其實係咩意思嚟噶吓？基本上佢寫住五官端正咧，其實都係基本上都係講容貌，即係唔會太差咁樣咯。就係呢啲啦，眼耳口鼻嗰啲啦，就五官啦，端正就係睇落係好嘅。咁所以佢寫住咧，通常咧嗰啲招聘咧都會係寫住五官端正，即係唔會話有隻眼又唔好啦，或者鼻哥有問題啦，個口係歪噶啦，呢啲就唔會有嘅。即係佢希望你係個樣睇落係 OK 嘅，即係唔需要非常之靚，但係你起碼唔會差咯，唔會樣衰咯，啱唔啱啊？吓，啱。五官端正，我哋呢啲服務行業通常嘅招聘都會有呢4個字，五官 OK 端正嘅。咁跟住咧，頭先你講到啦吓，第一就係年齡啦，五官端正啦，同埋個身高都有要求嘅，啱唔啱？係。咁身高同體重都有要求，定係話淨係身高有要求？身高咯。體重係唔要求啊，肥啲唔緊要嘅，啱唔啱？體重冇寫出嚟嘅，不過面試都會睇嘅。即係其實佢哋係有一個要求嘅，雖然佢哋係冇寫出嚟，通常佢寫年齡啦，係咪？用呢個五官要端正啦，即係樣要 OK 啦，跟住咧就係講要身高啦。咁身高係要幾多要求嘅咧？身高嘅話，1.55米以上咯。矮啲又唔得啦，要係呢個高度以上嘅。如果太矮嘅話，佢哋就覺得唔好睇啦，啱唔啱？係。矮又唔得嘅，所以你啲同事都冇啲好矮嘅，係冇嘅，啱唔啱？都唔會太矮咯。即係啲同事嘅身高其實同你差唔多，有啲可能高過你啦咁樣，但係絕對係冇話好矮嘅人喺嗰度嘅，啱唔啱？係啊，係啊。咁雖然話體重咧係冇話寫喺嗰度嘅招聘嗰度啦，但係咧你面試嘅時候啦，其實咧主管啊、經理都會睇嘅。如果你係過於肥胖嘅話，有啲肥嘅話，可能佢就係唔會請你啦，啱唔啱？啱。因為我知有啲肥少少嘅人，但係佢嘅樣係唔錯，講嘢又好得嘅，嗰啲就唔 OK 啦。係啊。咁又唔得嘅。OK。啱啱咁樣係唔得嘅，就算你係講嘢好叻啦，你口才非常之好，係咪？你個樣都係好靚嘅，你好靚女嘅，但係你如果係個身形有啲肥嘅話，咁多數都唔會請噶啦。所以你喺你哋嗰度咧，個商場入邊咧，嗰啲珠寶行啊，你係冇見過啲肥妹嘅，啱唔啱？係。哇！所以咧，要做你哋嗰啲服務性行業咧，其實要求都係非常之多嘅。你要符合佢啲條件，先至可以入到去做嘢，啱唔啱？啱。係咪你之前都有相關嘅工作經驗嘅咧？係啊，我之前都有做過噶。即係之前你都有做過類似嘅工作嘅，都有相關嘅工作經驗嘅，所以今次見工嘅話就非常之容易啦。咁而家都喺嗰度做咗半年，咁我想問下你，咁你覺得呢份工啦，除咗係話佢嘅福利唔錯之外啦，乜嘢係你覺得唔錯喎？喺呢度做？唔辛苦咯，係啊，同埋咧，即係。可以有時同啲同事喺度傾下閒偈啊，咁然之後即係唔會話太過嚴咯，都比較自由。即係呢份工係比較自由嘅，因為呢份工咧喺商場入面嘅一間珠寶行去賣金、響賣嘢做銷售嘅。咁平時咧都唔需要做啲咩好辛苦嘅工作啦。咁主要都係賣嘢、同啲客人啊傾偈啊賣嘢嘅，所以身體上嚟講咧就唔會太過辛苦啦。第一覺得輕鬆嘅，呢份工都算輕鬆，啱唔啱？啱。OK，咁第二就係話，如果冇客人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同啲同事傾下偈咁樣，就唔會覺得係非常之悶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啦。
所以呢兩點咧，即係第一輕鬆啦，第二咧就係可以同啲同事傾下偈啦，有自己自由啦，就覺得唔錯嘅。咁你喺呢間嘅珠寶行啦，做咗半年啦，你有冇遇到過一啲好麻煩嘅客人咧？有噶。可唔可以話俾大家知？喺呢間珠寶行你做咗半年，你遇過最麻煩嘅、最惡頂嘅客人係點樣嘅咧？唔聽意見咯，即係有時佢嘅比較有主見嘅人啦，咁有時佢有自己嘅諗法噶嘛，咁佢好似啲即係我哋賣珠寶嗰啲嗰啲每個折扣係唔一樣嘅，咁佢就話做乜你哋賣得咁貴噶，咁即係佢係比較執着咯。嗯，即係有啲人客咧嚟到啦，就佢哋一開始已經有自己諗法噶啦，佢哋想要啲咩，其實佢哋自己係好清楚嘅，有自己嘅主見咯。我想要咩，我想買咩，我已經係諗好噶啦。咁我嚟到咧，就係想要我嗰樣嘢嘅。咁你哋做銷售嘅，當然係想賣啲貴啲嘅，係咪？俾佢啦，啱唔啱？嗯。但係佢咧就比較執着啦，即係話堅持自己嘅意見啦，自己有主見啦，自己諗咩就係按照自己諗法去做啦，就唔會聽你哋講嘢嘅。所以你覺得呢啲人客就比較麻煩啲，啱唔啱？係啊。咁通常啲點樣嘅人係會有主見啲，或者係你覺得係麻煩啲嘅咧？佢哋本嚟咧都係即係已經係有晒自己嗰啲想要嘅嘢，價錢啊或者折扣啊，都係佢哋已經係睇過先會過嚟再睇嘅。但係佢會同其他嗰啲金行對比啊嘛。咁攞嗰個折扣，咁我哋公司有我哋嘅折扣活動啫，咁我哋出唔到，咁佢哋又盲行啊嘛，係咪先？佢哋話行，我就係要呢個折扣，你俾唔俾？咁啊，只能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啲啊比較麻煩啲咯。咁呢啲人通常多數係啲女人定係男人？多數係啲點樣嘅人嚟噶？其實呢啲係啲中年婦女比較多。中年婦女比較多。頭先你講到啦，你嗰間係珠寶行啦，賣金噶啦。咁呢啲中年婦女啦嚟到買金啦，佢多數係即係咩目的？點解會嚟到珠寶行買金嘅？係自己戴定係點樣一個意圖咧？有啲就係自己戴嘅，有啲係攞嚟送人嘅。咁你頭先講到嗰啲好麻煩嘅人啦，好有自己主見啊，即係自己好清楚自己想要咩，而且會格價啦，即係嚟之前咧會去唔同嘅珠寶行啦，格下價啦，比較下價錢嘅，然之後咧佢就覺得想揀最平係咪？最好嗰間嘅。咁所以咧就去到你嗰陣時，你就覺得有啲麻煩啦，因為佢係唔會聽你講嘢嘅，啱唔啱？啱啊。咁嗰啲人通常係買俾自己戴嘅咧，定抑或係送俾人嘅？咁呢啲人多數係點樣噶？呢啲多數咧就係攞嚟送人嘅，因為自己戴嗰啲咧，佢有時價錢嘅話，佢係唔緊要噶。因為你自己中意就得噶啦，但係佢送人咧，佢就唔中意送啲太貴嘅，即係有翻自己嘅預算咯。即係咁樣嘅，可能你如果係話自己戴，正如你頭先所講啦，咁我自己戴嘅話，咁我中意就得啦，我就唔理佢幾多錢嘅，價錢唔係問題，最緊要係自己中意嘅。但係有啲中年婦女啦，可能佢就要買啲金啦，送俾人嘅。咁頭先你講到送人嘅，喺中國而家嚟講，咩情況之下會係送啲金俾人噶？結婚啊、生日啊，或者 BB 嗰啲滿月啊，嗰啲都會送嘅。嗰啲都好多人都會送金器，啱唔啱？係啊。中國
中國傳統即係話好似頭先阿霞講到啦，好似係結婚啊，係咪嗰啲親戚可能就要送啲金啦，啱唔啱？金器啦，啱唔啱？或者係啲滿月啊，即係 BB 出世之後滿月酒啊，都會送啲金器嘅。咁呢啲都會送啲金器啦。所以頭先講到有啲可能係中年婦女啦，咁佢哋可能就係要買啲金器啦，送俾人啦。但係佢哋可能自己預算啦，唔係好高嘅，有自己預算嘅，即係我想買幾多錢嘅金器，佢係有諗法嘅。我要諗可能我就要買咁多，係咪？可能1000就1000，2000、2000、3000、3000。我預算係咁多啦，如果你高過我預算咧，我就唔會買噶啦，啱唔啱？啱。所以咧，佢盡量咧就話用呢個價錢就買咗最好嘅。所以通常呢啲人咧，佢就會係去格價，格價就係比較價錢。通常就會去好幾間嘅珠寶行啦，去格下價，跟住咧就去到最平嗰間，最滿意嗰間就買噶啦。所以通常嗰啲人啦，買唔買嘅咧，多數買定係唔買嘅喺你哋間珠寶行。如果係話已經格價好多間啦，而且唔同嘅珠寶行啦，有唔同嘅價錢啦，就算係一樣嘅，都有唔同價錢嘅。嗰啲人多數係去到你嗰間珠寶行，係買定係唔買噶？其實買嘅比較多。如果佢係唔買，佢覺得唔啱嘅話，佢連價錢都唔講就走噶啦。咁樣嘅。所以你哋嗰間珠寶行，雖然而家我估啦，你嗰度啦都好多珠寶行啦，因為正如你頭先講啦，呢啲係中國嘅傳統啦，好多場合啦都會送啲金器啦，好似結婚啊或者 BB 係滿月酒啊呢啲嘅場合啦，都會係送啲金器啦，就係比較好啲噶啦。所以你嗰度嘅珠寶行都係算多嘅，競爭都係算激烈嘅，啱唔啱？啱啊，係啊。雖然啦，珠寶行係咁多，競爭都係激烈嘅，但係你哋嗰間珠寶行好似算係幾勁下，因為可能有啲比較麻煩啲嘅客人，佢哋可能中意格價，都最終咧都係選擇你哋呢間珠寶行。你覺得你哋呢間珠寶行同其他珠寶行相比較，優勝嘅地方係邊啲呢？因為我哋咧係直營店嚟噶，都係香港嘅上市公司嚟噶，都係4大品牌之一，都比較出名嘅。好多啲客咧都係因為睇中個品牌而過嚟嘅，所以咧佢就會對比其他嗰啲金行，但係最終都會選擇我哋。雖然貴，但係有個品牌保障喺度咯。咁樣嘅，所以你哋嗰間珠寶行咧，真係算係出名嘅，係咪？即係有品牌嘅，即係喺香港嗰邊都有嘅，OK。所以可能係比較出名咯，好多人都聽過呢個品牌嘅。所以買金嘅話，最重要係佢嘅品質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好多人咧寧願係選擇貴啲嘅，但係有品質保障嘅。OK， 今日我傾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想問一下嘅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，咁我哋就再傾啦，好唔好？今日都傾咗好耐，多謝晒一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